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。我拍檔 Nicole Chan，咁佢咧就喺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。因為我嘅工作啦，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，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。有兩個目的嘅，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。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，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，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嘅嗰個成功率嘅咁樣。咁今個禮拜嘅 case 咧就係有一個係 family class 嘅，即係太太咧就 sponsor 佢個先生去做永久居民嘅。咁試完咧，咁佢哋點樣識嘅咧？佢哋喺美國咧讀書嘅時候，就一齊 roommate，但係嗰陣時未有 relationship 嘅。咁樣咧就除咗佢兩個之後咧，佢哋住一間屋裏邊咧，仲有其他兩個人嘅。咁佢哋可能係獨自即係一間房咁樣啦。咁佢哋係唔係情侶嚟嘅？咁繼而咧，因為呢個關係咧就發展成情侶啦，跟住繼而訂婚，跟住就結婚咁樣咯。咁呢個太太咧就係喺2020年嘅時候咧。佢就係新obtain 即係批咗去做永久居民啦。咁佢喺申請嘅時候咧冇 declare 咗呢段關係嘅，話佢係 single。咁移民 IRCC 就話唔係喎，你美國都係同居啦，點解你 misrepresent 啊？咁 refuse 咗佢個 case。咁佢咧就係去呢個申請司法覆核嘅。咁事實係佢哋雖然係住同一間屋，但係唔係有romantic relationship 咁樣，咁佢哋堅持話自己 declare single 係啱嘅咁樣。咁Nicole 請教你點解呢個法官俾佢司法覆核咧，贏咗上訴咧？麻煩你。OK，so 其實咧個最大嘅問題咧就係申請人咧係俾咗好多證據，呢一個移民官咧係話佢哋嗰個時段咧唔係拍緊拖，淨係 roommate 嘅啫。OK，即係淨係即係朋友啦，right，朋友關係啦咁樣。咁個移民官咧係點講好咧？應該話係冇考慮到佢哋俾嘅證據啦可以咁講啦，因為佢做咗呢一個咁樣嘅決定啊嘛，right？咁個法官就話：哦，即係我睇過你俾嘅證據喎，right？咁你唔係一定一同居嘅話，就一定就係情侶噶嘛，right？即係我哋可以同居，但係淨係朋友關係，或者即係總之就係 roommate 嘅關係啦，right？呢個而家好 common 噶嘛，right？咁呢個法官都係話：我唔明白點解你可以睇晒咁多證據，但係你都話呢兩個人喺呢個時間入邊，呢個時段入邊咧，係堅持話佢哋一定係情侶嚟嘅。right 明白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佢就批咗呢一個司法覆核係啦，咁都 make sense 嘅，right？如果咪真係好冤枉咯，即係你都已經講咗話都未發展到情侶啦，但係嗰呢個 officer 就堅持話你之前係嘅，真係好唔 make sense。明白明白。係啊，所以又嘥法庭嘅時間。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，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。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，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，請你 PM 我哋啦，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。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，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，咁樣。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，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